OK，各位同學大家好，又係我 Amen。我哋今次嚟到史前八講嘅第二段片啦，就想講下究竟考評局改文有幾寬鬆咧？咁以下我想用2024年呢一個題目，大家好熟噶啦，就係我最想尋回的一件玩具去同大家分享下。嗱，你而家下邊見到咧，就係我喺考評局嘅 marking scheme 裏邊去截錄出嚟嘅一啲字眼。咁當日大家睇呢個題目嘅時候，都可能會見到，哦係，我要寫玩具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 keyword。我哋就梗係搞清楚咩叫玩具先啦。咁我自己第一件事諗玩具，同一般同學可能都一樣啊。我會諗啊，我細個係咩嘅咧？可能係 LEGO 啊，可能係毛公仔啊，係咪？咁又或者再唔係嘅，可能係模型啊，如此類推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話俾我哋聽，其實咩叫玩具啊？可供玩樂嘅物品就叫玩具啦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係非常之闊嘅嗰個範圍。下邊佢甚至舉埋例俾我哋，話哦，OK。石頭貝殼你都可以叫玩具，咁我想都 OK，因為細個都可能有執過呢啲我嚟玩，譬如去片下石頭啊，咁你咪當石頭玩具咯，去片石咯。跟住下邊話，鉛筆盒同埋呢個橡筋係啦，橡皮圈都係玩具，又 OK 喎。細個都試過曳曳地揾橡筋嚟彈下人啊，又或者咧用啲筆盒當係嗰啲咩航空母艦，跟住入邊嗰啲原子筆就係火箭啊，如此類推都有啊。但係去到下邊咧，我越睇就越覺得，咦，郵票都係玩具，我真係冇試過揾郵票嚟玩嘅喎，甚至自細嘅任何物品都有機會係玩具。咁我已經諗，哇，真係好寬鬆喎！嗱，咁睇啊，大家都知道2024年開始咧，係第一次可以有考生喺香港以外考呢個香港嘅 DSE，因為中國大陸而家有啲學校咧係可以做市場考 DSE 啊嘛。咁我就喺度諗。係咪因為要符合翻中國大陸嘅要求？可能中國大陸寬鬆啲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哋香港都寬鬆咧。其實我真係唔知道究竟背後原因係乜嘅。總之而家事實就係咧，似乎比起以前嘅考評局，佢再寬鬆咗少少。咁嚟到呢度，我已經覺得，喂，都好難離題喎。其實咁樣作文，然之後啦，去到下邊，佢甚至同你講，嗱，你最想尋回就係呢一件玩具啦。但係你點解咁想尋回咧？可能有啲同學話，因為我由細玩到大呢件玩具，咁而家唔見咗，想尋回咧。但係我同你講，其實呢個玩具相處嘅時間，甚至連個關係都冇限制。嗱，即係我自己會覺得，我梗係即係佢梗係同我關係密切，我先會好想係最想尋回啊。但係原來咁都冇限制，總之係言之成理就 OK 啦。跟住咧，我最趨向就係呢一個嗱，考評局近年都會俾一啲取材立異嘅例子我哋嘅。咁而當日2024年佢嘅 marking scheme 就講到，例如咧可以點樣作咧？你話我最想尋回嘅玩具係雙鏡反光機嗱，即係有啲同學仔咧，如果識得我耐會知道，我係都幾中意影相嘅。咁啊，話說咧，左手邊嗰一位女士就係我好欣賞嘅一位街頭攝影師啦，叫 Vivian Maier。咁而 Vivian Maier 咧就佢過咗身，啲人先發現原來佢影相咁叻嘅。而佢用嘅相機咧就係右手邊呢啲啊，呢部 Rolleiflex 嘅相機，呢就叫雙鏡反光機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一個鏡、兩個鏡，雙鏡反光機，我心諗咁都叫玩具？喂，你如果雙鏡反光機相機嚟嘅，你都叫玩具？我可唔可以話我電飯煲都係玩具咧？或者會唔會可以話我風扇係玩具咧？即係嚟到呢度，我已經覺得，喂，有冇咁寬鬆啊？咁當然我要睇下佢點樣去演繹啦。喂，原來佢係咁樣講嘅喎。Sorry 啊，即係呢個就係我當時嘅反應啊。如果你有睇下 Stephen He 啲片，係咪 What the hell？即係我都係有咁樣嘅反應啊。當時，但係咧，喂，考評局有解釋嘅喎，OK 喎，真係。佢話，例如你點樣講啊？我係因為咁嘅，我睇到部好正嘅相機，店主咧就邀請我去玩呢部相機。於是乎我就成日玩相機，既然係我玩嘅相機，咁於是乎佢咪就係一件玩具咯。嗱，即係好明顯啦，佢唔係一個好認真嘅攝影人，係咪啊？佢去玩相機嘅，喂，原來咁都得嗱。而另外仲有，你話你最想尋回嘅嗰一件玩具，佢下邊話，我其實我好想揾翻嗰個雙鏡反光機，但係因為部機咧已經俾人買走咗啦，所以我想揾翻嘅
其實唔係同一部機。我想揾翻嘅係同年代出品、有相同設計、相同功能嘅機都好啊。嗱，你唔單止可以揾翻嘅唔係 exactly 嗰個相機，仲要係唔同型號都得喎。即係舉例，當日我錯失咗嘅就係呢一部好靚嘅 Rolleiflex 嘅相機。咁但係後來我因為買唔翻啊嘛，於是乎我好想揾翻就係、總之 anyway 啦，雙鏡反光，我唔理你係 Rollei 出啦，定係 Hasselblad 出啦，定係話其他牌子咧都冇所謂啦。喂，原來已經玩到咧係咁樣嘅地步噶啦，就係、寬鬆到咁嘅地步。咁我當時就會覺得，喂，似乎真係好似冇乜機會離題喎，但係又唔係喎。嗱，如果你諗清楚，如果係咁樣作文係冇乜機會離題嘅，又點會有人低分嘅咧？喂，我哋香港人咧，又或者 even 喺中國大陸嘅同學仔都好啦，大部分都係讀中文大嘅。咁如果你話去到唔合格，譬如 level one 啊或者 level two 嗰啲叫合格，但係升唔到大學嗰啲咧，通常咪就係因為離題或者嚴重偏題而低分咯。咁所以咧，嗱，我會咁睇嘅。而家我哋要假設考評局係真係好寬鬆，但係唔好因為佢嘅寬鬆而令到你覺得我可以亂咁作。我始終都係覺得咧，如果想穩陣攞高分嘅同學仔，你係用翻啲基本嘅方法，就係譬如佢話玩具，你真係揾翻啲一般人會愛嚟玩嘅。嗱，呢個譬如你話相機咧，我唔會話佢錯嘅，因為考評局真係話佢啱噶嘛。但係呢啲喺我心目中就係唔係好應該去作嘅嘢咯，因為冒險。我哋一世人考一次 DSE 或者最多俾你 retake 考兩次 DSE，我唔覺得應該要咁樣冒險咯。而如果我唔係作呢個雙鏡反光機，我作翻一啲普通嘅玩具，譬如一個洋娃娃咁計，或者一個 LEGO 係積木咁計，會唔會令到我作文渣咗好多咧？我又唔覺喎。所以咧，我就勸大家始終都係唔好冒險。咁你有第一，而另外第二啦，萬一有啲同學仔係好中意搏高分嘅，你話喂，我真係想講啲咧相對有創意啲，冇咁多人作嘅，我要搏高分，我都會勸你 even 搏高分，你睇翻考評局佢俾你嘅示範就係，既然你講得呢啲嘢係叫做玩具。玩具即係話可以俾你玩樂嘅，咁唔該你去講翻嗰個 keyword 嘅時候，你一定要話到好清晰咁樣俾考評局嗰啲 marker 聽。喂，譬如我相機度啊，點解係玩具？因為我試玩，我係玩相機嘅。嗱，呢啲嘢咧就係，就算佢講嗰啲唔係一般玩具，佢要不斷提醒嗰個老師，咁樣咧就會穩陣啲啦。OK，咁而另外啦，如果用翻呢個方法，我下邊咧就俾咗一個題目大家。你哋都可以參考下。喂，如果個題目叫做以榜樣為題啊，去做一篇文章，咁我哋應該點樣作咧？即係你知而家噶啦，有時俾兩個字你隱藏啊、捉印啊，就叫你作文噶啦嘛。如果你話榜樣，我會咁睇啊。一般人嘅榜樣咪就係一個人嚟嘅咯。咁你話OK，我爸爸就係我嘅榜樣，又或者我個老師係我嘅榜樣。再唔係啦，有啲世界上好出名嘅人啊，譬如Elon Musk 係我嘅榜樣，我覺得 OK 嘅。但係你話喂，我可唔可以作一件物件係我嘅榜樣啊？你知啦，中國文化裏邊唔係人就係物件嘅啦，可能有一件死物，有一棵植物，或者有隻動物係我榜樣，理論上係得嘅。即係譬如你話，我認為我嘅榜樣就係一隻一隻咩好啦？OK，一隻導盲犬啊，因為導盲犬咧，佢受完訓練之後，佢會去服務佢嘅主人，直至到佢自己冇工作能力。話呢一種咧奉獻嘅精神，好值得我學習嘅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要記住，嗱，一般人咧榜樣係會用人嚟寫噶嘛？你唔寫人，你係寫物件咧，都一定要突出到就係佢可以俾人你學先叫做榜樣嗰一個特點咯。即係頭先講個玩具，就算相機唔係一般嘅玩具，但係佢有我嚟玩樂呢個特點，咁原來考評我都覺得 OK。咁就希望呢一點咧，大家要小心。咁而另外嗱，呢一段片咧嚟到呢度差唔多啦。我之前應承過大家咧，我會盡量係拍史前8講有8段片嘅，而家呢個就係第2段啦。咁另外仲有6段片咧，我真係希望可以拍得晒，不過即係希望大家亦都要體諒，就係因為我自己本身補習嘅工作咧都幾多嘢做，係啦，咁就我盡量啦，因為有啲咧我準備晒資料噶啦，係未錄嘅啫，咁我盡量會錄埋佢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覺得呢片啱你用嘅，亦都可以 share 俾啲同學仔睇下啦，同埋幫我 like 咗佢，同埋有 comment 嘅係可以留低，咁我會盡量覆你哋嘅問題嘅。OK，咁而另外啦，如果有興趣嘅可以 follow 我 IG 啦。而嚟到呢一刻咧，因為大家應該都唔會再揾補習班嘅啦。不過如果有啲師弟師妹想補習嘅，不妨可以聯絡我哋杏壇補習社。OK，咁呢個係聯絡電話。好，咁大致上係咁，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